實咧，我平時咧嘅生活就係咁樣，我就係咧一個人咧就散步嘅，幾好陽光，所以咧我本嚟咧日常生活咧就一啲都唔邪惡嘅，同埋咧好寧靜，淨係得鳥語花香啊，一啲風聲啊、樹葉聲啊咁樣，所以咧所有人都從來唔會知我一個人嘅生活係點樣樣，但係咧成日都有人咧會提我咧，第時老咗啊，跟住病啊，病咧暈咗死咗會點啊？係咁講呢啲，我根本就唔擔心，因為點解啊？你睇下而家幾多人猝死，全屋人喺晒度啊！你幾後生要死就死，根本我講埋俾你哋聽，佢哋嘅死係出於不幸同埋命中注定，而我又死過咁多次啊，根本就一啲都唔驚，甚至乎我發現死亡都係一個選擇，咁你有咩好驚？先可以係咁容易，咁咧有個仔女咧，其實係好煩，因為咧你要考慮對方嘅感受啦，又要顧及兩邊嘅家庭啦，咁加埋你兩個就3個家庭，仲有如果你要仔女咧，日常嘅開支啦、讀書啦、補習啦、所有因果啦，都要你孭上身，其實真係好撚，所以我諗起就毛管戙。我一個咁懶嘅人，點會想做啲咁嘅嘢啊？睇下我而家咁樣散步幾開心。不過我從來冇對人開心先係因為我覺得冇乜存在意義，或者冇乜營養咯對於你哋，因為其實只係我一個人嘅日常生活。點解話俾人哋知？但係我後尾發現唔係喎，而家呢個世界嗰啲新聞啊，嗰啲東張西望啊，全部都唔關你哋事。但係咧，你哋好踴躍，日日睇啲點擊率又好多，但係自己嘅生活咧，從來都冇面對過。例如點樣令到自己開心啲？例如點樣放下啲唔開心嘅嘢，例如點樣唔好俾情緒操控，呢啲都係日常生活嚟嘅。因為我哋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會俾情緒控制住，咁呢個人咧一路就俾一啲不必要嘅煩惱綁住。咁呢個人生又點會開心？你睇下，頭先我哋路過有啲執紙皮嘅人，或者佢哋好窮，或者佢哋好病，自力更生嘅人性嘅光榮，我明嘅。咁但係都唔係關事嘅。我覺得佢哋係咪真係咁開心？尤其是我以前嘅生活前半生，唔會係而家咁樣咯，唔會係好似而家咁樣好正常、好慢活、好奢侈。我越嚟越發覺，其實已經唔係你用幾多錢，你有幾多錢，你揾幾多錢，你有幾叻。而係你可以有幾奢侈，係時間嘅奢侈，因為我哋每個人都受制於現實嘅時間入邊。所謂嘅一日24小時，如果你跟循佢嘅規矩去做，其實係冇錯，因為主要時間喺我心目中就唔存在，時間只係用嚟同其他人約定一個位置、時間，或者做一個標準，例如幾時係遲到，幾時係出糧，幾時係生日。
咁嘅時候，我哋先至係用時間去衡量。如果唔係，其實有咩分別呢？我諗翻我細個嗰陣時，都會成日唔知去邊度行啲咩地方，就好似而家咁樣。其實我而家去邊呢？我去緊天水圍醫院啊！咁呢，就係因為嗰晚我咪去完天水圍醫院嘅，咁其實仲要等嗰份咩報告 medical report 咁樣，咁但係呢，等到唔耐煩啦，咁就有人啊扭眼瞓咁就走啦，咁啊連嗰份嘢都冇落。咁其實醫院就打過好多次電話嚟俾我，咁我終於應承佢，我話係啊，我行開行埋過嚟啦咁樣。咁所以如果我就決定行開行埋，咁就過去天水圍醫院咯。係啦，其實真係好悠閒，百無聊賴咁樣，我都覺得好舒服啦。我唔明咧，我唔明嗰啲煩惱，我唔想再拎起嗰種煩惱。呢度係另外一個世界咁樣嘅，好似同正常城市係完全唔同嘅，係咪好爆咧？係啊，其實咧呢條所謂嘅天水河咧，有好多唔同時間咧就有唔同嘅 NPC 出現㗎啦。有啲咧就日日固定為時間同埋位置同埋做嗰啲嘢啦，咁有啲就係偶然出現啦。咁我係其中一個 NPC 啊，我係冇咩嘢都會出現，但係唔知幾時出現嘅 NPC 啊。嗱，我哋而家又嚟到呢度，咁我哋望一望啊，原來呢度就係我嗰晚天水河嗰一條片嘅開頭嚟嘅。咁而家我哋睇到日頭原來係咁嘅，日頭咧嗰邊係咧好多人唱 K 嚇，唱粵劇，就佢哋繼續啦，我麻麻地嘅啫嚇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就往天水圍醫院出發。